我食咗白粉，我坐監，我後悔嘥20幾年嘅時間，我會珍惜我嚟緊嘅日子。我細個屋企嘅環境咧比較貧窮啦，同埋好細個地方長大，即係百零尺地方，但係一家7口，我阿爸咧即係一個人咧就要養6個人，都幾辛苦咯。所以佢冇咩時間照顧我，開始咧慢慢唔中意響屋企搭樓，咁樣跟住落咗街落樓下嗰啲，成班一齊都係唔係咁好嗰班人。我開始咧跟埋嗰班黑社會一齊之後咧，一齊去打交啦，一齊去玩，一齊收陀地，俾我感覺我係覺得好威，我覺得俾到我嗰種虛榮感。其實樣樣嘢我哋需要一齊，因為佢影響緊我，我影響緊佢，一齊食不得，喺埋一齊我覺得舒服啲，因為屋企俾唔到我嗰個關心。翻嚟啦！今晚喺度食飯咧，阿媽落街買餸煲湯俾你食。食啊！食飯啦！成日翻嚟啦咩？睇你似咩樣？終日遊手好閒，有書又唔讀。講過未啊？好似你咁啊，成世做工廠，我做大事嘅。你講咩啊？我費事同你講。你走！好啊！好啊！你個衰仔啊！有本事你就唔好翻嚟，睇你幾時衰。去到個時間咧，我就冇喺屋企住，咁同嗰班人開始去食白粉，即係去賣，即係賣白粉啊，又有。喺嗰段過程咧，賣白粉嗰段過程，我哋想揾多啲錢啦，因為我哋成日去玩，需要好多錢去用。喂，咁耐啊？梗係買呢鋪。俾你㗎，嚟㗎？你帶住佢啊嗱，我唐人球俾你㗎，保你平安啊！哇！你冇嘢啊？呢塊有咪由我帶？你班僆見到我咪笑過我甩皮？喂，咁班僆緊要啊定我緊要啊？咁你而家知道邊個緊要啲未？你咧？你又唔帶嘅？咁有你睇住我啊嘛，使咩帶啫？嘴甜舌滑啊！試少少啦。驚唔驚㗎？怕咩啊？成班人都嗨晒啦，又唔係第一次。我以為嗰次會同平時一樣，點知嗰支就係我女朋友最後一支嘅白粉針。喂，超哥，Candy 好似唔掂啊！唔係啊，冇理由㗎，拍咗飛啫嘛，搞成咁。Candy 啊 Candy， 起身啦 Candy， 喂，深啲呼吸啊，超哥。OK，報警咧，兩個企做咩啫？ Candy 起身啊！唔好玩啊 ，Candy！ 喂，真係報警啊！咁我哋點啊？因為呢件事，我唔想再繼續生活落去，因為我好似係間接害死咗我女朋友。開始個人之後嘅生活咧，我想尋求死路，我想死咗佢就算，有個自殺嘅傾向，咁我唯有
食白粉，因為我女朋友都係食白粉就咁死，我自己都打針，咁跟住嗰陣時係尋求死路，所以我日日我都一路食白粉，冇嘗試過離開白粉，因為我想死，越食越多，個癮越嚟越深，我冇辦法去抽身離開呢個白粉，一路咁嘅日子係實在好難過。咁大個仔，你應該生性㗎。仲有冇食過啲嘢啊？冇啦，我自己識諗啦。你同阿爸自己睇住自己啦，我得閒翻嚟食飯。咁咪好痛苦㗎啦！自己個仔係咁，喊咗幾多次啫，次次自己流眼淚。邊個知啊？做父母喺度好凄涼啊，捱嚟捱死自己，但係佢唔聽你講，唔聽你話，你亦都冇辦法啦。自己痛苦邊個知啊？冇人知㗎呢啲啊！你今日俾錢個衰仔啊？唔係啊！唔係，櫃桶唔見緊500蚊嘅。佢成個人落晒型啊！睇見佢好可憐。你俾錢佢，咪爭佢攞去買白粉。我唔想冇咗個仔啊！不如你帶佢上廣州，去表姑姐度戒咗佢啦。得唔得㗎？唔得，我哋都要試下㗎。我好想真係做翻個好仔咯，個環境令到我真係唔係咁容易。有可能我細個開始去學壞嘅時間，就係啲唔好嘅嘢咯。我想我媽同埋我屋企人建立翻一個好好關係，但係戒白粉實在好辛苦嘅事。嗰個人發作嘅時間咧係好辛苦，好難戒得啦。俾到我媽嗰種感受，我真係唔識點講，唔識點形容。我知道我媽好傷心，因為生咗個咁嘅仔。我食白粉，我係想死嘅，但係去到個時間，我又死唔去。啲毒癮咧就一路係咁蠶食緊我。藉住一個朋友啦，去介紹我認識咗個牧師，佢俾到我一份好安全嘅感覺。第一次見面，我覺得佢好願意聽我，更加關心我嘅事。佢話俾我聽，你個環境可以改變，你個人都會可以改變，你有一個新嘅生活。我開始俾佢嗰個愛心打動咗我一路咁跟佢一齊去住，嘗試去戒甩呢白粉。佢又同我講，佢想揾一個辦法改變，但係佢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但係冇咩辦法可以幫佢脫離佢嘅吸毒嘅問題。我就覺得佢真係有真心想改變啊，做一個新嘅人，想有一個新嘅生命。嗰陣時我帶佢過嚟我哋嘅教會，係嗰陣時佢喺呢度開始。我嚟到住嘅時間咧，認識咗個叫阿鐘嘅朋友啦。佢當時佢自己又唔係咁穩定，更加咧佢都有間唔中都要有食翻白粉嗰啲嘢。所以我哋慢慢傾偈相識嘅時間咧，我開始都自己受唔住個人又去再次食翻。但係嗰陣時牧師都唔係好清楚，唔係好知道。當時咧我係喺教會裏面吸緊毒，
但係牧師見到佢好驚訝咯，當時佢諗唔到我會係咁樣，因為佢相信我咧係完全戒咗白粉，再冇食翻嘅。但係嗰次俾佢見到，我自己都覺得好內疚，因為我知道佢好錫我。你做咩啊？嚇！你又食翻？阿超點解啊？嚇？點解？你唔好理我啦！當時我激動到咧，係揾我自己嘅頭去冚埋棵樹度，嗰種感覺好似俾啲針拮我心咯，好難受。嗰陣時，我覺得真佢嘅痛苦嗰陣時都係我嘅痛苦。我見過好多人開始成功嗰陣時啊，佢哋開始啊係依賴自己佢哋開始生自己太多，佢哋開始生神啦，佢哋唔需要人而幫佢哋嘅嗰陣時啊，佢哋會跌倒，佢哋要長期嘅時間需要人嘅幫助。食白粉就好似真係坐監咁，係好冇自由。有時自己唔想去做，係逼住自己要去做，嗰種感覺係好矛盾。白粉嗰種魔力咧，唔係我哋所想像中咁容易去解決。我開始去加入黑社會嘅時間咧，我都冇諗過話揾呢啲錢嘅，我覺得好羞恥嘅嘢咯。我冇諗過一刻咧，我成為一個導遊，更加因為白粉而去打劫咯。你係呢度牧師啊？冇錯，記得咧搜索住搜購嘅時間，見到牧師，大家佢眼望住我眼。見到佢嘅眼開始紅，慢慢有啲眼淚流出嚟。當時個心揦得好實，因為我覺得點解有個人會咁關心我？原來佢嗰種感受係我有幾痛苦咧，佢就有幾痛苦，所以令到我自己好內疚。嗰陣時係好灰心嗰陣時我又好難過又差唔多1個月時間又冇心機又匿埋喺一間房真係有時流眼淚因為我覺得嗰陣時或者好耐先會見到佢再起身。媽，牧師嚟咗啊！係啊，帶咗啲嘢俾你啊，喺出邊，佢哋話一陣間俾你喎。哦，超啊，你喺入邊樣嘢都要小心啊！得㗎啦。其實咧，喺呢度仲安全過喺出邊。如果你唔得閒嘅話咧，其實唔使次次嚟嘅。我就係擔心你。你最要好地做人啊！我知㗎啦。關心佢咯，希望佢出嚟變好咯。個個兄弟姊妹都係咁噶啦，啱唔啱啊？你希望佢壞咗，你希望佢變好啦。我都同佢三木講，唉，我個仔咁曳點？我話媽，你唔使擔心，佢大啲變好噶，你唔使咁掛心。三木嘢時都講。嗰種坐監感覺好難受，嗰一日就等於嗰一年咁樣，好多時間去諗好多嘅嘢咯。我諗翻起同牧師相處嘅一段時間啦，佢俾到我好多希望，佢教到我做人嘅人生意義。但係我好似做啲嘢出嚟係令到佢好失望。我當時去諗，點解我會打劫？
我其實喺呢件事，我覺得我做得好差。佢要求我係，佢好想我幫到我去做到一個重新做翻一個正常嘅人，但係我卻係令佢好失望。去到嗰個時間，我諗住我唔想再負累佢，我唔想成為佢嘅包袱咯。我都同牧師講話，你唔好再嚟探我。唔該，你走。阿超，你知唔知你好煩啊？我同你冇嘢講啊！你再係咁樣，就冇人對你有信心，都支持。呢啲細路仔，我當佢哋好似我自己嘅細路仔咁樣。我諗過，如果呢個細路仔啊試下趕我走啊，又話唔想同我傾下偈，會唔會有啊？又唔理佢啊？嗰陣時我覺得唔會，我決定嗰陣時唔放棄，因為佢嘅説話，我決定我唔俾佢嘅説話影響我嘅情緒。因為咧，我當時坐監嘅時間咧，都係認識嗰班朋友，全部都係出嚟打家劫舍，一係就係食白粉㗎啦。群埋嗰班人咧，我心就越紅咯。想出翻去之後咧，就想揾更多嘅錢，唔想再因為食白粉而去打劫。我唔想再衰俾人睇，所以我再次嘅買翻嗰個白粉。講咯，佢哋話你有案底，而且今次仲有2條紅罪喺身，所以唔俾你保釋。預咗㗎啦。你唔好咁快放棄啊！我會向你撳法官求情，希望佢寫翻個好啲嘅報告，等個法官俾個機會你啊！冇用㗎，有邊一個會俾機會一個坐過監、吸過毒、有買大白粉嘅人啊？連我都唔信我自己啦。你唔好咁天真啦，不如睇我幾時死咪仲好。就算冇人相信你，我會相信你。我記得我當時咧，法官宣判嘅時間，佢話我俾最後一次機會你。嗰個時間，我個內心好開心，因為咧，我好幾日之前咧，我祈禱問神，我話神啊，如果你係掌管天地萬物嘅主，你可唔可以能夠掌管埋我呢個 case 啊？幫助我脫離呢個審判啦。咁喺嗰刻，嗰個法官宣判我，俾我係受感法18個月嘅時間，即係能夠可以俾你自由出去。嗰陣時我好開心，我感謝神，我話啊，神你真係聽我禱告。第一眼咧見到牧師，我覺得佢好開心，我同樣都好開心咯，因為有機會出翻嚟。喺嗰一刻我諗咧，跟住牧師，自己開始有目標咯。有一晚咧，嘗試去諗翻我以前所做嘅一切，好似一餅錄影帶咁，回帶咁再睇翻我以前做完有咩意義咧？我諗咗好多嘢咯。如果我冇去認識呢個主耶穌基督咧，我諗我生命係好污糟邋遢啦，甚至乎有可能唔係污糟邋遢，有可能唔存在。其實我已經好多朋友咧係因為食白粉嘅緣故，就即係打完針咁，跟住就死咗。同樣喺我女朋友嗰件事嗰度咧，自己覺得嗰種內疚咧係喺嗰一刻可以釋放到，因為我實際係因為嗰件事咧纏繞咗我好多年，即係好似一個捆鎖咁捆住我，令到我自己冇咩自由。但係喺嗰一刻之後咧，我喊咗2個鐘頭，喺嗰一刻我完全可以釋放到。相信係一個神嘅帶領，我跟住我就去決定咗
有咁嘅行動，我同嗰個教務主任啦去傾，真係感謝神嗰恩典啦。呢間學院俾我成為一個特別生。其實我悔改嗰一刻咧，我嗰個價值觀改變咗。即係我以前都講嗰樣嘢，我以前係錢最重要，或者女人最重要，錢銀女人或者享受最重要。去嗰一刻悔改完咗之後咧，我覺得神係最重要啦。除咗神之外咧，就係其他人啦。因為咧，我覺得我以前嗰個環境咧係好痛苦，但係我接受咗人哋嘅幫助之後咧，可以過一個新嘅生活咯。我同樣咧，我希望咧，依家有問題嗰啲人啊，我能夠幫助佢可以過一個新嘅生活咯。其實我覺得我依一年紀咧都唔算太細啦，但係要我讀翻書咧，的確係有啲困難咯。但係咧，我有個信念咯，我要幫人嘅時間，我首先我要充實咗我自己先啦。我唔想去到一個環境，我自己係盲嘅，帶住一個盲去行咯。當我今日睇翻我以往所做嘅嘢咧，其實我會覺得係，即係我講係我未信耶穌嗰段時間，即係未將我生命交俾耶穌嘅時間，我覺得以往做嘅嘢咧係冇咩方向，冇咩目標啦，同埋生存冇咩意義。其實我都唔能夠肯定我自己。做咗好多錯嘅嘢啦。其實我諗呢一時下好多嘅青年都會係慢慢去做錯一啲嘢。其實佢有一輪起初係同成班人 rap 下，跟住成班人搞啲事啊，跟住啊，甚至乎有啲讀緊書咁啊，跟住成班人逃學、打下交、食下煙、撩下女仔。即係跳下舞、唱下歌咁，有可能佢會覺得係冇咩大影響，唔係一件好大影響嘅事。但我喺我嘅角度去睇翻，就係話，我覺得呢啲嘢咧，就係我加入黑社會嘅開始。黑社會咧，其實我覺得就好似即係嗰啲浮沙池咁。當你踩咗個腳落去嘅時候，你慢慢個人會慢慢一步一步咁沉澱落去，直至到你唞唔到氣。其實我依家去到一個時間咧，我點解要自殺咧？其實我因為我知道，我覺得我唞唔到氣啦，我唔可以再生存啦，冇生存空間俾我啦。我需要嗰段時間覺得係冇晒我人生意義。嗰陣時我想死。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一句説話，你唔好諗住少少嘢對你嘅生命冇影響，但係有可能呢少少嘢，你做錯少少嘢，就係你嘅生命嘅影響，同樣就係你行錯嘅第一步。如果你咁樣繼續落去，我話俾你聽，你有機會成為我以往做過一切嗰啲唔好嘅嘢。有可能你會係跟住我腳蹤去行，重蹈我覆轍。我盼望你啦，如果你係有咁嘅情形，或者你現在咧就生活喺呢個光景裏面咧，我希望你停一停，調一調轉頭，諗一諗，停一停先，去諗清楚，你咁樣去行嘅時候，你嘅盡頭會喺邊度？生日嗰日，阿媽我冇嘢送俾你啦，送翻個仔俾你啦。咁我當頭都感動都流眼淚啦。而家個仔既然變好翻啦，佢姓我就送翻佢生日禮物好過乜啦，送翻個仔俾我禮物都唔需要啦，係咪啊？咪更好啦，都好開心咯。如果我會對我媽講，就係講聲對唔住。原來的你始終都最美，就算已添了傷悲，如何地力竭分離，但你不能再失
去，原來的你可否不放棄，讓我也感到欣喜。回頭別阿超可以成功戒毒，除咗佢自己堅持之外，媽媽同埋牧師嘅幫助都好大。戒毒者係好需要身邊嘅人支持，令佢哋重新建立自信，擺脫過去，面對將來。